先啊嘛。使兩個人做，一日6支雲，係兩個人一組輪流咪得咯，整完一個咪得一個。係啊，大家輪到嚟啱㗎。你唔記得尋日叫我攞芫茜叉咩？鹽啊，唔係西啊。佢講芫茜啊，有陣，我聽到佢講芫茜芫茜啊，鹽同埋西，有個西仔。係啊，芫茜叉。係啊，咁我接嘅時候咧，咁第一接咧就唔緊要嘅，唔好理靚唔靚啦，咁就可以度。三塊一樣，三塊麵包咁樣。咁最後咧中間，記住中間多咗份撥走佢先，因為太多粉咧佢會唔黐，會焗出嚟會離開咗嗰嚿嘢，會一層層會甩出嚟嘅。咁就中間啲粉多餘要撥走佢嘅。咁佢而家咪唔靚嘅，咁我哋揼靚佢之後咧，咁樣掹佢。最好個角落頭咧就掹到佢即係最靚仔啦。跟住咧就係啦，咁我哋咁樣啦，咁啊有多嘅，我哋喺下邊咧拉翻上嚟，咁啊大家輕輕嚟就得㗎啦，唔好咁大。好似做緊手工。係啦，好溫柔咁樣，咁啊。呢啲真係要睇。跟住咧就咁樣揼。要趕時間啊，又唔好趕住乜嘢，係咁慢慢做咧就。嗱，呢個第一個。如果你太心急咧就。我哋總共咧頭一次做三次。呢個第一次啊嘛，我哋做3次呢個動作，跟住就擺落雪櫃，雪大嘅10分鐘，10分鐘，再攞出嚟，再做多3次就完成㗎啦，成個過程。都會 OK。係咯，都幾耐下喎。18層喎，所以點解人哋出去賣咁貴就係？係啦，因為個工嘅問題啫，其實就唔係好貴嘅啫。咁我哋再揼。佢真係賣好多。頭先咪咁樣嘅，咁樣揼，反翻正，開口喺左右邊。開口嗰邊係左或者右都得嘅，就唔可以咁樣碌，一條咁樣。即係十字咁樣。係啦，冇錯。咁就跟住再碌啦。又係碌到佢3塊麵包。係啦，冇錯。咁你越碌咧就會越靚㗎啦。咁記得推嘅時候咧，你哋都有整過嗰啲咩水餃啊、咩皮啊啲咧，咁就用啲陰力就會好啲咯。咁個皮咧就會靚仔，同埋就唔會鴛鴦走嚟走去啊。口薄唔一樣啊，咁樣咯。咁其實真係工多藝熟，你屋企閉下關就得㗎啦。要閉關喎嚇，因為你講嗰下嘢咧，你走出去傾電話咧，你就會冇心機整佢㗎啦。係碌第一次嗰時俾牙俾叉吉窿。唔係佢嗰啲氣啊。有拋嘅時候咧，你就要篤佢。總之你冇就唔使啦，自己覺得係第次啦，我覺得呢邊靚啲嘅，我就由下邊整。我覺得由呢邊靚啲嘅就呢邊整。咁而家咧我就想呢邊唔靚仔嘛，咁我就調翻轉啦。咁樣，因為我唔想去睇到爆泡啊嘛，咁我就呢邊咁樣來。可以 keep 到幾耐？有冇一個禮拜得1個月啊？係咪？係1個月。擺即係揾個保鮮袋。係啦，跟住擺冰箱。係啦，做嘅時候攤翻住。你做之前咧1日咧就擺落。係啦，擺。咁我第二次啦。即係如果話即刻做攞嘢擺。早幾個鐘頭做1晚就 OK 啦。如果本身有雪櫃太凍咧，你就要做1晚。咁唔係咧就你如果即係譬如擺出嚟幾過嚟。咁我哋做埋第3次啦。因為呢啲人哋做即係做呢個過程都要時間。係啊。唔係，其實你朝頭早擺咧，下晝可以整到得嘅，啲雪櫃就。得閒如果差人。不過唔係，如果差定嗰時咪擺啲鬆乾。因為有時你整湯即係整酥皮啊，都係酥皮。其實呢個酥皮就好用嘅。係啦係啦。點解要雪咧？因為咧佢起筋嘅，佢會縮埋一嚿。擺落雪櫃唞一唞，佢鬆條筋咧，咁你又會再猜到會長好多。係啦，即係要鬆筋，要鬆筋，係咪龜裂得好核突嘅？你啲筋好緊啊，入雪櫃咋你走入個雪櫃鬆佢先出翻嚟。我哋識我老公打我又懶工唔得，唔得，所以我去走搞佢先啦。第
3轉差唔多。其實喺街咧冇酥皮做好晒就賣，唔好食咯。係咯，我諗唔好食咯。你食咗呢一嚿你就好嫌棄出邊嗰啲咯。即係食完自己整嘅就唔會食出邊嗰啲咁啊。包嗰陣時咧，譬如呢度披口，我覺得都 OK，可以接受嘅隨接包。你覺得呢邊想係做面嘅，咁我就想咁樣咧反轉佢。我覺得呢度醜怪嘅，咁我就遮住咯。咁啊啱啦。擠佢入雪櫃，10分鐘又拎翻出嚟，再猜3次。嚇？重複呢個動作。係啊，你聽唔到啊？總共6次做。係啦，做6次喎，係啊。其實就好簡單嘅啫，唔係好難嘅。抌啲時間咁咯。如果你做2塊咧，其實你做完第2塊咧，喺雪櫃就攞第1塊出嚟做咧，就啱啱好㗎啦。明唔明？係啦。每次都做2塊咧，下次做埋我嗰塊咁咪得咯，係嘛？咁咪唔使你咁抌時間咯，係咪？咁樣整要1粒鐘，係咯，猜皮都要開。係咯。姊妹們搞掂。啊，跟住雪住佢，雪住雪佢10分鐘，拎翻出嚟。再做第2轉嘅3次。又係照3次。咁就得㗎啦。